朋友，香港嘅夏天正式喺3月底就來臨啦！今日已經係30度嘅高溫啦 ！Oh my god！ 今日咧就係一新嘅 Black and Beige 去見啲攝影嘅團隊啦，因為咧我想下一期嘅 Winding Moonlight 新品咧可以有一個唔同嘅視覺呈現俾大家啦。咁大家見到我而家攞住支扣針做乜嘢咧？就係因為咧呢一件嘅背心咧係有少少太長。所以冇辦法咧顯到我哋個腰身好好睇，解決嘅辦法咧就係喺呢個位啦，接3節，然之後咧調轉佢，我哋穿過去，有冇見到啊？咁樣咧成個造型感同埋層次上嚟咗之後咧，成個人咧都會顯得高啲。今日咧就着呢一對超級無敵舒服嘅芭蕾舞鞋，無敵百搭，無論你好似我咁着褲又好啊，着裙都好咧，佢都可以輕鬆駕馭。我真係要快啲。趕唔切，戴翻個咖啡豆耳環、咖啡豆頸鏈、眼鏡，襯翻我個大地色系嘅 top 咧，就嚟翻個咖啡色嘅 suede 手袋。OK，簡簡單單出門口，拜拜。